大家好啊，大家好，YY Watch。咁咧就嗯早晨啦，早晨啦。其實我唔知咩時間。咁啊，總之今晚就整兩條片，一條新一條舊啦。咁啊，都係為咗賣標嘅啫。咁啊，我哋由平講起啊，直接入主題。咁呢啲係新嘢嘅，新嘢就唔鋪墊啦。鐵達時，OK，呢隻鐵達時，睇下個光得唔得？咁就抽高啲，係啦，鐵達時啦。我攞近啲，大家睇到個大佈局啦。而家仲適應緊新加坡啊。咁上次係冇用咪嘅，咁今次係用咪，咁啊睇下邊樣嘢清啲啦。其實我自己聽咧，我手機聽又好，YouTube 聽都好，唔係即係電腦聽都好，我就覺得夠聲嘅。咁但係唔係我聽噶嘛，咁都話如果覺得唔夠聲，我哋又再變過啦。咁啊，鐵達時，咁啊38mm 大箍準。70年代嘅風格啦，其實呢啲音叉都係咁嚟樣。鐵達時有出音叉㗎，用 Omega 機芯嘅。咁但係呢隻唔係，呢隻石英，OK，咁啊膠面嚟嘅。咁啊啡色報紋面石英標啦，天長地久啦。天長地久即係代表呢隻嘢九幾年到零幾年嘅，即係你諗下天長地久，周潤發跟住又劉德華啦、余善年啦嗰啲咁嘅嘢啦，咁後面就冇㗎啦。咁啊花㗎啦，花㗎。即係唔好話花唔花，我冇幫你打磨，任何嘢都唔做啊。因為點解咧？因為我想快同埋平，咁啊賣咗佢啫。即係我又執翻啲啦。平就唔係話唔係話平到好平，即係我又執翻啲，咁我又唔使嘥時間同你做功夫，咁啊就賣鬼咗佢咁啊想易賣嘅啫。咁啊條皮條帶咧就新嘅倉底啦叫做，咁呢個係其實我有賣緊呢啲帶嘅，呢22mm好似。係啦，呢個香港牌子帶嚟嘅，膠皮嚟噶，PU 好襟嘅，咁啊擺都擺咗10幾年噶啦。OK，咁啊最緊要賣咩咧？賣塊面，咁呢度有點嘢嘅，有點積嘅有點花嘅，咁你就拋下佢啦。因為如果我做嘅話，我要磨咗佢，因為磨咗佢咧就磨成浸，跟住成個拋光。咁啊，我覺得少少花嘅啫。落埋塊抹標布抹一抹，因為而家啲燈光咧唔同以前，而家啲燈光咧睇落去 sharp 好多啊！屌有條撚樣搵我，係啦，咁我驚大家唔知啊，咁我順便重睇啦。第一件事咧，我哋呢啲標咧，即係我呢邊啲標咧過到手咧就唔翻轉頭嘅。咁希望有保養嗰啲師兄咧就即係或者叫做買完之後話因為我都係嗰句啦，食百家飯有100種食法嘅。咁我呢邊我係最緊要唔使麻煩嘅啫。咁你話有冇標醫到咧？咩標都醫到，錢出嘅啫。咁我就係正正常常賣出去。咁但係過咗手咧，我就唔包嘅。即係你等於你 Carousell 又好，邊度都好啦，嗰啲面膠嘅一樣係啦。因為我係清貨嘅啫嘛。第二咧就係有啲熟客師兄都有話過我嘅，佢話喂人哋幾隻標可以自動減價人哋咁有啲咧就會有內圈同外圈嘅，即係有會員制嘅，咁會員睇到先，跟住先至出面睇。咁我唔係嘅，我解釋俾大家聽。我經我手唔經我手嗰啲咧，我會好多會俾人賣噶嘛，咁嗰啲我唔理啦。咁經我手咧，我而家我用緊嘅模式咧就係我拍個片先。然之後咧拍完片喺後面啦，可以等幾個月半年以上。我而家仲有幾日對未影相嘅，亦都可以即時睇心情嘅啫，同埋睇時間。咁我就影完相，咁我擺開各大平台。咁點解咧？因為我最中意咧就係拍片賣標，因為現兜兜同埋唔使煩。咁最好你揾阿超哥攞添，講真一句。咁呢個係我係最方便嘅。咁所以我個價錢我會盡量克制嘅。我要買一個，即係我要標一個我覺得我賣得出嘅會吸引嘅價錢。咁當然啦，如果都賣唔出，我冇辦法啦。咁我就擺其他平台。咁我就唔會有話會員制嘅，亦都唔會收我打嘅。有啲話你師兄話你幫我揾下邊隻標，我有我都揾唔到出嚟。我執到邊度就去到邊度，因為太亂啦。而家我瘋狂清貨。咁第二咧。
兜咗一個大圈啦，咁佢可唔可以講價咧？係唔可以，講真一句。咁有啲好鬼老友嘅，喐我一下半下，或者係話喂，你自己諗深下啦。咁我識做嘅，有陣時啲嘢，咁你睇價錢咯。講真一句，咁你買1萬幾千，咁我唔冧俾你咩？係咪？咁但係同埋睇價睇件貨咯，件貨已經好貼嘅。其實你知我知噶嘛。如果件貨有閒餘嘅，咪即係表示下善意咯。咁但係1000幾百啊，3幾千蚊咧，真係唔講價。咁點解唔講價咧？係咪減唔到1兩嚿水咧？減到㗎，講真一句，我減到㗎。點解唔減得啫？我減即係3、4千蚊嘅標，我分分鐘我中間劈落去都得㗎嘛。咁但係問題點解唔減咧？係因為呢個係交易成本，即係大家體諒下。如果呢次減咗200蚊俾你咧，咁有啲師兄覺得哇，你都算對我唔錯啦，咁啊件事完。有啲師兄唔會咁睇，因為佢覺得下次會好，係咪上次講得唔夠多咧？下次就講多啲啊。咁變成個溝通成本好高啊，而唔係1兩嚿水嘅問題，係溝通成本，即係話每一次咧，即係我其實希望大家就係覺得呢個價錢我接受，我買就買，我唔接受我咪唔買咯。咁我唔需要問話你有乜平啲啊，平幾多啊？咁唔使每一隻標大家都要喺度顧慮嚟顧慮去。咁不如就係你 OK 你就買咗佢，你唔 OK 咧，咁可能佢賣唔出㗎。賣唔出嘅話，影相啦，第二個地方啦，咁高啲低啲呢個唔好講啦。因為如果係影相嗰啲咧，視乎邊個地區，有啲我會賣貴啲。視乎地區同埋對呢隻標款嘅吸引程度，有啲標係其他地區會賣平啲添，有啲標係其他地區會賣貴啲。咁呢個我揸盤嘅啫。咁打個 run 都係賣唔出翻嚟咧，我會減價㗎啦。係啦，咁減價嘅時候咧，會唔會又話分內部啊，即係會員唔會員啊，老友唔老友？唔係老友，其實係講信任嘅啫，就冇優惠嘅，對唔住。係啊，始終係交易。咁老友咪就係你過嚟，大家吹水有排吹咯。有時間嘅話，咁或者係可以出面約下見面啊嗰啲咁嘅嘢，咁呢咪叫老友咯。咁同交易係兩件事嚟嘅，大家分開咗先。扯多啖煙呀。咁所以咧就唔會話有一個議價嘅過程啊，唔會有一個叫做先到先得啊。其實我都係視乎我應承咗你先，就係你先嘅啦。咁當然啦，有啲嘢咧就係點講咧？有啲大價啲嘅，你唔係過嚟攞嘅，係要出去嘅。咁我要交俾人哋嘅。咁有機會啊，有機會你冇介意，有機會要第一次交易嘅人，我有機會係要你落100蚊訂金嘅。嗰100蚊訂金唔係我落啊，唔係我攞啊。嗰100蚊訂金咧，俾阿超哥啊，或者俾其他人啦，唔緊要嘅。總之佢就拎住隻錶出去，咁你唔出現又好，你睇完唔啱都好，呢100蚊訂金就唔會退嘅。你買咧就扣翻，咁呢100蚊訂金咧就唔會嚟我度嘅，就係嗰位服務你嗰位手足啦嚇收嘅。OK 就咁樣啦，就咁簡單。咁5嚿水呢隻錶啦，咁大家都知噶啦。睇翻個資訊欄啦，有得扣一嚿嘅。原因好簡單，我真係想賣咗佢啫，我唔想煩。OK，咁啊 size 大啦，大 cushion 啦，靚仔啦就咁樣樣。我冇整爛你啲錶啊，膠嚟嘅啫。佢呢個花有陣時咧係啲咩咧？係啲嘢唔覺意嘢篤落去啊，或者揩到啊，咁個花就花啦。OK，咁呢個錶我覺得幾靚嘅。我哋用咗8分鐘，咁第二隻咧就少見啲啦。呢隻要8嚿水啊，DNG 啊，咁有功能嘅。咁到時如果你唔知咧，你可以自己 search，YouTube 係有條片教你點用呢隻錶。咁但係如果你都係揾唔到或者點，你揾翻我啦，咁我就 send 條 link 俾你，我先幫你揾條 link 啦。咁咧就係啊，睇一睇啊，下一條片我要劈 Omega，因為 Omega 其實唔係咁容易買嘅。咁我劈咗佢啦嚇，唔劈咗佢，我下一手 Omega 又難拎出嚟嘅。咁呢隻咧就叫做有觸芒啦，即係天梭嗰啲 friend 啦，即係揩嚟揩去嗰啲咩 T-Touch 嗰啲諸如此類嘅嘢，咁未用過嘅。咁但係咧你自己捽啦，係啦，污糟嘅，即係有少少花痕啊，污糟嗰啲嘢。咁你去用 Old Store 啦，總之佢未戴過、未使用過咯。咁多功能嘅44mm全裝咁 DNG，咁呢隻錶咧應該係我就算我之前睇過
睇過條片咧，都差唔多14年前嘅片。咁你諗下呢隻錶，你當17、18年前嘅錶嚟啊。OK， 咁你錶點用咧？set 我唔幫你 set 嘅。咁但係咧佢有光啦，有世界時啦，有 chrono 啦，乜都有啦。咁佢唔係掂㗎，掂係冇反應嘅。你要點做咧？通常咧我做得唔係咁好，你做可能會好啲啊。點解咧？煙鏟啊，手光啊，我就算係個電話咧，我都唔中意有觸芒嘅，我都中意有粒掣撳一撳嘅。老嘢係咁啊，體諒下。咁佢咧就要咁樣嘅，應該會有聲㗎。如果唔得咧，嚟多次。聽到跌一聲啦，呢個就會着燈，少少燈嘅啫，改芒啦，select啦，start stop 啦諸如此類啦。咁你就自己 set，咁應該係 set 完之後咧就咁樣搞翻嘅，我記得啊。或者你唔搞佢會自己停翻，我唔記得咗係點啦。總之你跟翻說明書可以唔理佢嘅，我估唔搞死佢啦。總之係啦，咁啲功能就喺晒度。咁最近係潮嘅啫，即係去到今時今日呢隻錶都潮嘅。咁8嚿水就7嚿咯。你係順豐到付又好，呢啲錶我真係建議順豐到付。順豐到付又好，過嚟攞都好啦，都係7嚿水。咁要出面攞，出面交收，即係又要睇到實物，又要決定嘅，咁就8嚿噶啦。咁8嚿水就係多過1嚿咧，其實都唔係落我袋。係啊，佢啲中模號嘅古怪，係啊，咁啊型嘅 DNG 而家就即係Donald Kitten 啦好似係叫，即係兩個基佬啊嘛，兩個設計師，兩個光頭設計師啦，喺意大利嘅我記得。咁就依家冇咁 hit 啦，咁但係因為每一個牌子都係1-2下正嘢嘅啫，咁就玩下幾好啦唔使成日都係戴 G-Shock，即係我自己睇法就係都潮嘅，亦都唔需要戴，即係而家啲智能錶咯，佢嗰啲係老土智能錶啦叫做 OK， 咁呢就搞掂啦，又講完8嚿水啊，跌下佢，我 set 翻佢先。我哋係咪咁樣鎖咧？屌佢有啲嘢喐嚟喐去啦，唔知咩嚟噶。同埋咧，唔係水氣嚟嘅。我同大家講一講，有啲好多倉袋錶咧，佢用嗰啲玻璃咧，時間到咧後面入面會有油膜啊。咁你睇落去咧就冇咁清晰嘅。你攞呢隻錶嚟睇下知啦，呢啲新嘅係咪？大家都見到個黑底。咁當然啦，呢啲係本身偏灰少少，咁但係都係有少少油膜嘅。咁我唔幫你拆出嚟抹噶啦，因為呢啲你換電嘅時候先拆出嚟抹啦，因為佢唔係花，佢就係有陣油膜。玻璃係咁嘅。你如果揾翻，舉個例俾大家聽，堅嘅勞力士藍寶石，同埋好多人換咗代用嘅大陸嘅廣州嘅真係藍寶石啊，啱啱裝嘅時候咧，你睇落去分別唔大嘅。咁但係去到咩時候咧？去到10年、十鬆啲年啦，或者6-7年以後咧，你就會發現啦，大陸嗰隻咧係個底都會起油膜嘅，咁冇辦法嘅，咁每個工藝係咁噶嘛。我唔知佢油膜係點解，係咪切呢個藍寶石嘅時候，即係養藍寶石切嗰陣時咧，佢一定要用油去切，咁抹嘅時候係抹咗嘅，或者佢洗咗嘅，咁但係佢始終有黐膜，咁佢慢慢透翻個油膜出嚟，會蒙蒙地，會唔會咁我唔知，咁但係我就話俾你聽，如果你分辨原裝同唔原裝嘅勞力士咧，咁樣就可以分辨。咁其他錶咧，其他正路普通錶咧係分唔到咁滯嘅。OK， 咁好啦，跟住咧就轉頭有兩隻錶台，一隻平一隻貴啊。咁我哋再講翻呢隻啦，軍錶 Optima 啊，好似咁呢係軍錶嚟嘅，操兵字啦，落晒數字就一定叫軍錶啦。咁佢係咪現役咧？唔係，係咪戰壕咧？都唔係，呢啲叫軍標款嘅啫。咁價錢1000蚊，咁其實呢啲錶咧可以賣600，可以賣800，可以賣1000，真係睇你呢塊面咧勻唔勻循嘅咋，唔係講牌子啊，即係我講緊普通小牌子。咁呢個牌子到而家都有嘅，你官網啊，你係可以查到嘅。咁我再擺低少少，算近啲，我唔想用酸啊，我用距離嚟校啦吓。好啦 ，OK， 咁咧就講翻個資料先。咁咧佢呢個咧原為 ETA 嗰啲始創成員之一嚟嘅，即係嗰啲乜鬼 SA 嗰啲咧。咁以前係啦咁操兵字啦，防磁抗震啦，佢寫咗喺面度噶啦。咁呢個叫 Patina Dial 啦即係發銅綠啊。
簡單啲講咧，氧化嘅 dial。咁氧化得勻唔勻咧就爭個價錢就喺呢度咯。咁啊30.5mm 呢個係噶啦，嗰陣時啲軍錶全部都呢個 size。咁啊代用的啦，代用咧淘大啦，呢個16嘅好難揾啊，我都係倉底嚟嘅，即係我嘅存貨嚟。咁大家睇下啦，勻唔勻巡，你會走位嗰個鏡頭咁樣古怪，係咪？咁咪拎。咁啊藍鋼針啦，發到紅晒嗰啲啦，藍鋼針就變到紅啦。咁呢塊面又完全冇甩字啦、軌道字啦，嗰啲全部晒軌道秒價嗰啲全部齊晒嘅。咁呢啲半鋼嚟㗎，講明先。咁啊露得好少，有啲會露得好多嘅，就唔係話咩白銅，即係半鋼，即係白銅咯，白銅再倒礫咯。咁佢呢個寫咗喺度㗎啦，鋼底啦。Stanley back 啦，一講 back 咧就係上面唔係噶啦，咁型號喺呢度，咁呢邊側邊有冇 number？ 冇的，咁呢一的咧就唔知乜鬼嘢的嚟嘅，我都分唔到。OK， 咁咪睇埋個機芯先，我開埋個機芯啊。呢個機芯要攞個啜啊，我隻手太乾。今晚就會。都係影相啊！好耐冇影相，好耐冇做過正經嘢。咁咧就以前啲錶咧全部底撈都係打翻呢個日內瓦紋嘅啦，75P 啦寫咗喺度。呢啲都係，都唔使理佢咩機芯，三個夾板咁啊釘擺啦。呢個係有避震嘅。但係呢個避震係當年嘅避震，即係你如果一定要比較，就類似80年代嘅 Citizen 咁樣，就係得兩支棍，頭尾兩支棍嘅避震，大家睇下。OK， 咁啊，仲有冇鏈上？仲有鏈嘅，係啦。咁啊，呢啲都係上完鏈擺喺度，行到24個鐘 OK。我而家成個大櫃桶啊，有好多錶，即係要出嚟賣嘅，咁但係唔可以咁急啊，係啦，唔可以咁急啊，因為更加多擺咗出嚟未賣完嘅錶喺度，咁費事太多咩啦。OK， 咁啊咁嘅樣，咁啊再睇多次個樣，係啦，下低呢度咧就防磁，係啦，呢個超級避震啦，17寫啦，乜嘢都寫晒噶啦。咁軍錶元素滿晒啦，咁啊細牌子個好處就係。即係古董錶咪即係 vintage 咪就係 vintage 嘅味道咯。咁就我喺呢個鏡頭前上啦。嗱，通常咁樣嘅呢短帶嚟嘅。咁啊16，我又係16碗圍啦。遲啲會唔會大啲唔知。咁理論上嚟講就唔使收㗎啦，就咁樣。咁如果你要收嘅話都可以啊，就係咁接。就喺呢度接都得嘅啦，咁呢度可以去到18、19都得嘅，應該呢條帶唔得換帶咯。好，咁呢個講完啦嚇，下一隻係而家呢個位咧，我都要諗一諗啊，因為有冇人中意 Panerai 嗰啲盒啊嗰啲啊，連埋條帶嗰啲，我都要影啊，但係諗下先咯，再遲下先。個位置咧，如果攤開咗咧，要影埋個好大盒啲卡地亞盒啊、撈盒啊。如果好大個咁攤咧，好似唔係好適合。我遲啲整翻個大啲嘅台面。我唔中意玩燈箱。咁另外呢隻咧就東方啦。咁呢一錶其實全新錶嚟嘅。咁但係嗱，我講咗規格先，跟住先講個原因。未戴過、未用過，全新錶，但係出世紙，即係嗰啲保養證冇晒噶啦。咁價錢1500蚊。咁如果咧係有埋保養證咧，其實唔係呢隻嚟，我俾大家比較下。哎呀，呢搬嘢又有聲，等等。呢個係新錶，我收埋咗呢度。嗱，大家睇下有咩分別啊？呢隻全新，呢隻冇，我唔夠膽話全新啦，我話未用過。然之後咧就係因為我搞佢啦，我先至發現咗
佢有啲好正嘅地方。咁你留意下有咩分別？係啊，你見到啦，粒的就係粒的嘅分別。我換咗粒的啊，我唔中意呢個平的啊。咁我換完之後咧，我又唔戴，純粹係屎忽痕。其他就一模一樣啦。嗱，吊牌冇晒，咩都冇晒，好簡單。嗱，呢啲就俾鬼佬玩正嘅。美國嘅一個地產佬嚟嘅，我睇到個職業。咁我有冇空白出世紙俾你咧？我有，但係我唔俾咯。因為點解咧？隻錶我改裝過啦，佢條撚樣咧係收完之後諗住嘅，諗住錶，咁唔到啦，咁咪退翻嚟啦。退翻嚟咧就吊牌冇咗，出世紙冇咗，我都唔知佢係搣爛咗定抌咗定係點。咁我隻錶翻到嚟，嗱呢隻錶咧，如果頭先嗰隻咧，我就要，我唔記得係1600定1800嘅，你睇翻價錢啦。咁我平少少，咁我心諗你既然都即係呢隻錶都已經唔係全新錶啦，咁我就搞佢。咁我就唔中意嗰粒的，我就換咗呢粒的，呢粒的精工的嚟嘅，精工嘅潛水錶的嚟嘅，係啦，手把嚟噶。咁 F 爽即係東方係用 F 爽機芯，其實即係精工。咁但係通常大家都知啦，精工機芯唔靚噶嘛。嗱，嗰張都係度，佢都冇戴過嘅，佢就係拎完之後諗住係啦，佢諗住咁唔成功。咦，我玩咗咁耐，我點會俾你成功啫？咁唔成功咪退翻嚟咯。咁佢唔打爛我隻錶已經好好啦。咁當然啦，隻錶翻嚟，我第一件事我一定要開嚟檢查啦，有冇做過任何嘢啦俾人。嗱，我而家打開隻錶先，唔開到唔知啊。原來呢份機芯咧，佢密底嘅喎，佢份機芯居然幾靚喎。我印象中啊，我記得嗰陣時睇嘅時候，所以我呢度寫住靚機芯。我記得係金舵，唔係金舵。總之份舵有打嘢嘅，佢都唔係透視底，佢當透視底咁做，係咪？份舵有整花紋噶，算靚噶。咁呢啲錶咧叫 Connor 咩 Connor 咩 Connor 定 Connor 啊？唔鬼知啊，總之係軍錶潛水錶啦嚇。咁就到時俾你嘅時候，我先鎖死個底啦。而家唔鎖住，係咁以手捽啊，就咁手捽算啦。咁就俾你睇一睇，冇用過，超級夜光，擰得圈，同埋玻璃抹一抹，大隻嘅，唔同另一隻嗱，呢新錶買翻嚟，另一隻嘅有鋼帶嘅細隻啲嗰隻，呢隻40幾啊嘛，44啊嘛，嗰隻38嚟幾多咧？個成本就爭4嚿水嘅。咁我就除咗開咗個底蓋啦，改裝到你粒八的啦，就冇做過任何嘢，咁咪試下上手。嗱，呢個超級長噶，超級長嘅意思即係話你平時戴又得，潛水衣咧用到呢啲窿都得噶，都夠長嘅，就唔需要延長節。係啦，咁呢同精工帶一模一樣嘅廠做嘅，係啦。咁一定係有個波浪形啦，波浪形係俾你唔好黐手啦。咁條底係好撚長嘅嚇，睇下帶咗出嚟咁長。咁你如果唔想佢咁長，你咪推咯，推到盡咯，係啦。咁同埋咧，我建議呢啲咧就用呢個Netto帶啦，帆布帶好啲啊，我覺得仲型。我睇下幾多，22啊應該，係啊22mm嘅帶啊，咁你就自己諗啦。我可以送嘅係19、20嘅啫，因為我有幾千條係19、20，就嗰時買翻嚟諗住襯雕陀嘅啫。因為我哋雕陀嘅出貨量出得好大啊嘛，咁同埋嗰陣時咧覺得哇，買多啲仲平啲，咁啊買翻嚟擺咯，唔緊要，送俾人又得，賣又得。嗰陣時興啊嘛，啱啱興一圖，即係講緊10幾廿年前啦，全部啲嘢都係 OK。咁呢個搞掂。喂，拉屎啦，講兩隻雕陀，整隻平嘅原因好簡單啦，俾我插到金。雕陀92413啊，劏咗金啊，寫咗喺度，劏金
價錢2800蚊。嗱，呢啲嘢咧有兩個 size 嘅，一個係23mm，即係我哋叫斗零，呢隻叫大隻嘅25mm，25mm 用13mm 帶，咁一眼睇咗啦，呢條底流嘅。你點解條片會可以將啲字咧變到？呢個新手機好似個景深太好啊，前後對焦嗰啲問題。咁我講一講我資料先啦。92413啦，咁啊見金嘅地方全部都唔係啦嚇，即係呢個圈流嘅。講完啦，呢個圈流嘅，令我劏咗噶啦。呢個圈有成7分幾噶，你自己計下數，18K 金7分幾。咁啊，下次我直播點樣剪金啊？我有啲帶咧，我遲啲要用嘅。咁啊，上次有同個師兄講咧，我話我上次咪估金估中咗，我話我又未得閒拍片，不如我講定咗嗰個預測喺呢度，睇下我講得準唔準。咁我嘅預測係咩咧？就係而家金咧就1300蚊啊，今日冇睇1300蚊到一克。咁啊，上次咪用咗一浸嘅，應該1300幾接近1400嘅時候，我用咗一浸。咁咧我就自己咁睇嘅，即係分享下。我覺得咧，佢1200幾到1300嗰度咧，佢已經好見到好多個底㗎啦。即係我哋唔講因素，純粹講線條咁睇咧，講趨勢咁睇咧，就好明顯地咧。嗱，我開埋個今日嘅金價先，開埋今日金價俾大家睇下先。咁睇下準唔準啦？嗱，準又唔使多謝我，唔準都唔屌柒我啊！我淨係講我自己做法，係1311啦。咁你睇下圖表係咪個底慢慢咁嗨上去咧？我一睇就係過1500噶啦。呢2-3個月之內一定過1500。咁我咧就準備定噶啦，又要再剪金噶啦。咁下次如果係有機會嘅，我咪拍片賣標之前咪示範下點樣剪金咯，包括呢啲金點樣剪咯。有啲要火彈嘅，呢度有兩個金片啊，嗰啲咁嘅嘢攞出嚟嘅。咁同埋剪完之後究竟有幾重，都可以俾大家睇嘅。咁甚至乎點樣分辨，尤其雕陀啊，成日啲人話18K 金，唔好鳩噏啊，18、14有得睇嘅，咁可以分享下。其實好多人知，但係更多人唔知。唔知嘅人咧就係所謂，我成日都話呢個世界咧可以執雞，唔好揾文柒。咁我講咗之後，我就冇雞執啦。咁橫掂我都唔買，咁你就會出面，你會少到好多執雞嘅機會咯。點樣 14K 金圈？點樣 18K 金圈？啲記認喺邊度？喺點樣睇嗰啲？咁但係係啦，咁我會睇咧就係1500以上咧，你就真係要睇翻個勢。如果你個膽大啲咧，去到1600都得。唔得嘅話，1500幾咧，我一定走噶啦。咁我咪不嬲都話分段咁走嘅。咁我諗去到1500蚊以上嘅話咧，我呢一段就好大段噶啦。即係我會即係舉個例啦，平時用5萬10萬金啦，咁呢啲錢咧就係 double。原因好簡單，我覺得美債夾撚完咧，夾撚完減債咧就會夾急噶啦，即係冇得咁升法嘅。咁但係 last 呢一陣咧就係過1500，你就走啦，1500幾啦，1500鬆啲啦，530、550度都爭好多噶啦。咁走完之後咧就後邊等咯。咁就假設啦，假設而家你有即係我睇法，假設前面你個分段你不停咁分段，咁你分到即係你又唔係好似我哋啲咁，因為我而家我要用晒啲金，我都湊唔到出嚟噶嘛，我要湊到邊隻我就擺埋一邊，湊到邊隻我擺埋一邊，嗰啲金標啊，有金嘅部分啊，我冇得一次過湊晒。咁但係如果我而家湊晒嘅話咧，我所有金啦，如果我所有金可以用嘅話咧，我總之咧，我過到1150咧，我最多留3成嘅啫。係啦，我嘅睇法就留3成，留3成即係後面撲街又唔關我事，升嘅時候我又可以黐下口水咁樣嘅啫。咁但係咧，總之就1500幾咧，我就覺得要比平時用嘅數量要 double，呢個就係我嘅睇法。好啦，咁啊大 size 25mm啦，代用圈代用帶啦，其他全原裝啦。簡單啲講，即係呢個圈唔係啦，水晶面嚟嘅原裝啊，咁啊原裝的啦，雕陀的嚟噶嘛，因為真金鋼啊嘛，呢條帶流嘅，係啦，買翻嚟都係要改噶，錯多少少先入到耳仔嘅。咁咧就又有人揾，又打斷我思路，唔好理佢。
咁咧就睇埋底蓋。咁佢呢度會打埋啲十掛 K，咁你唔好信啦嚇，聽佢鳩噏嘅咋。咁底蓋咧就我記得有少少痕跡嘅，放大啲啦，係啦，坑撞嗰啲咁嘅嘢啦。咁會唔會去翻身啦？唔會嘅。其實你去揾人翻身嘅，如果香港千鬆啲蚊啦，我估。咁如果大陸嘅話，3-4嚿水翻得好靚嘅。咁但係你自己帶嘅，我覺得見唔到嘅就算啦。係啊，睇咪側邊靚唔靚先？我而家個底佢都側邊都有啲係咁，我哋砌一砌啦，捽順佢嘅啫。咁加埋我而家呢個燈光咧係直射嘅，咁你睇落會花啲嘅，實物冇咁花嚇。而家你係當單向燈光直射，咁我要揾個架撐出嚟守候。如果而家有人打電話嚟咧，我就屌柒佢，我真係要屌柒佢。如果我條片拍咗30分鐘，你而家過嚟阻緊住我，咁咪即係我要剪片，屌呢個細大，係咪呢個？我已經開鬆咗噶啦。呢個買到，係啊，都係嗰句啊，架撐唔好買流啊，唔好買代用啊，尤其勞力士嗰啲開啊嗰啲咁嘅嘢咧，全部買堅嘅。你一日就唔好買雙標。咁大家睇下個機芯，O 唔 OK？係啦，2671啦，個個都係冇售冇成啦，因為呢啲新裝啊嘛，戴得少啊嘛，尤其女士錶咧，其實女士錶就戴得少啲嘅，同埋戴得勁錫啲嘅，同埋女士錶仲有個特色咧，就係呢啲錶咧，如果連埋條帶，即係全部原裝嘅話咧，你去網度睇啦，如果靚仔少少嗰啲咧都過萬嘅，咁其實好 Q 難賣嘅。你想賣得好嘅話，我諗8000、7000啦，7000鬆啲，7000鬆啲就好易賣嘅，但係你又唔會嘅啫。講真一句，嗰度成啲金都唔知幾多錢啦。OK，咁啊試埋上手啦。跟住講埋拉士嗰隻，拉士嗰隻倉底壓倉底嘅大隻啲嘅。係啊，俾大家試睇一睇手後啊。咩叫大隻？咩叫細隻？我前面有一隻。呢隻純粹示範嘅啫啊，參考嘅啫。上次我擺過出嚟賣嘅，呢隻貴啲添啊，因為點解咧？個圈堅噶嘛，我冇燙佢啊嘛。呢隻11噶嘛，條帶應該係11嘅，係啦，呢條帶11嘅，呢條帶13嘅。OK， 咁你一擺落去你就知噶啦。你擺呢度啊。咁你會唔會覺得有分別好大咧？其實就分別唔係好大，但係去到戴呢啲錶嘅女士咧，揸少少咧睇得唔清楚噶啦。OK， 呢隻就知，我都唔記得賣幾錢，2000幾3000蚊，呢隻應該貴啲添。咁總之就話俾你聽，嗱呢隻細啲嘅，呢隻23，呢隻25。OK， 好，咁你收埋一邊。呢啲再賣唔出嘅話咧，我揾到個流圈，我又湯圈噶啦。我真係有湯圈噶，湯圈我賣平噶啦又，但要揾到個流圈先得噶，鋼圈都好啊。OK， 好，呢個搞掂，呢標收埋先。係啊，因為雕陀Omega擺埋嗰邊噶嘛。好啦，拉士呢隻要5500蚊，Leroy 70至80年代嘅，即係所謂嘅雕陀嘅10啊，10就炒到飛起嘅。咁你見到多數都係包金面，藍面好少，咁靚嘅藍面都仲少啊，紫羅蘭藍啊，咁啊玻璃面或者水晶面啦，時溝彈啦。咁仲有一件事，好難揾到鋼嘅雕陀扣，呢個14mm 嘅，講明先。OK， 原裝嘅雕陀帶係啦，講多資料跟住俾大家睇紙。咁啊，所謂雕陀10啦，你如果去康樂24睇咧，呢隻嘢賣到13000幾到15000幾嘅。咁
金嗰啲咧，我以前賣4000鬆啲蚊，咁我呢隻係賣貴咗噶啦，5500，咁但係咪好貴咧？嗱，我擺喺第二度咧，我真係夠膽吊10000蚊㗎呢隻錶，我會擺上網，即係拍影，我轉頭會影相㗎啦，呢隻錶我一定轉頭影相嘅，唔係鬥快嘅啫。咁一個禮拜內，通常我哋拍片咧，一個禮拜內，如果你唔買嘅話，都啲人就會冇乜點留意噶嘛。咁但係影相咧，一個禮拜內啲人唔會買嘅，3-5日之內唔會買嘅。佢慢慢做資料、做功課、做下，跟住佢可能就會買㗎啦。咁我到時，總之係以我確定為主啦。咁我唔會等好耐嘅，即係呢啲就即冇即戒啊。5500蚊我要，咁咧就上鏈啦，2512啦。其實份機芯都係卡地亞個份機芯，聽過份機芯，我轉頭開俾你睇。卡地亞聽古董聽都係用2512嘅 ，OK， 24mm 啦，全原裝啦，鏈子啦，買單啦，極少見嘅原因係鋼啦，原裝皮帶啦，仲要原裝鋼扣啦，原裝鋼扣呢樣嘢係最少見嘅。咁你話唔要佢，俾我得唔得啊？1000蚊我同你買咗佢，1000蚊啊！呢條皮帶同埋呢個扣1000蚊買咗佢，你唔介意就得噶啦，我可以買咗佢嘅。咁咧就俾你睇咗張買單先，大成錶行啊，1980年2月買嘅，咁啊嗰陣時1295蚊係嘛，咁啊雕台啦、頭啦，咩方形錶啦，啊寫咗喺度一啲字認領過我咯。跟住咧你就睇埋張出世紙啦，係啊，呢排抄咗啲有出世紙嗰啲人買，咩13006啊，應該呢個型號嚟嘅。OK， 咁啊係啦，全部啲嘢都齊噶啦。咁啊1980年錶，咁我知我做咩鳩估嘅，70至80年代我都冇估錯啊。咁即係80年咯，係因為呢啲錶係呢個時間出嘅。咁你睇塊面衰唔衰？呢粒的係我老花去望下先，雕台的啊。咁啊啲污糟嗰啲啦，你啲漬咧抹下佢啦，捽下佢。我到時幫你校快慢嘅時候，我係咪都會同你抹下噶啦？因為呢啲係啱啱抄出嚟嘅。我可以話俾你聽就係，而家如果想打錶機嘅話咧，佢個數據唔係靚噶，行得好24個鐘行得好，但係如果想打錶機嘅數據唔會好靚噶。我而家小心啲開錶啊，唔好開花，因為佢本身已經有試過俾人開花咗。OK， 咁啊睇埋底蓋。81年，屌80年嘅買單，81年就走去抹油，條友仔即係點樣用嘅咧？係咪？81年抹油啊，80年買噶，而家行唔行噶？行緊。啲光線都有啲古怪，攞走佢又點咧？咁樣睇咯，三手鏈揈下行。你啲燈光舊到，我以為呢個盒螺絲係個窿嚟嘅添，屌咩燈光嚟㗎？我而家玩，如果我熄到呢啲燈咧，熄到呢啲燈仲好睇喎。你都開翻佢，如果唔係唔夠白，玩燈光。好啦，就係咁嘅樣。咁啊，冚翻個蓋啦呢個，對翻啊，最近對翻呢個位。如果所有錶撳底錶一定要對翻呢個窿，如果唔係咧，你大力呢一拍落去咧，條把芯斷撚咗咧，你就真係揾鬼攞命啦。OK， 好搞掂。呢個型號喺度係原來13006啊，13006係跟翻呢張紙啊嘛，係啊，13006啊，係啊，就咁嘅樣啊。咁啊，試埋上手後果啦，你當帶聽一樣噶啦，講真。24係咪24mm？聽都係24mm。俾我隻聽，最後一隻聽慢鬆啲賣咗，但係以前我係賣5-6千嘅，咁啊而家17000蚊啦聽，我應該12000賣，11200。之前有拍過片上過嚟嘅，大家見過嘅嗰隻應該係我 last 一隻，唔係仲有一隻嗰隻，不過嗰啲唔得噶啦，嗰啲
塊面龜裂嘅，靚嗰啲差唔多走晒，圓林地嗰啲又有，聽就真係冇啦，即係古董啦，我講係啦，就咁樣樣。係啊，馬來聽各位師兄咧，台灣人嚟嘅，佢應該冇睇片嘅，但係好撚好人啊，咁咪做咗 friend 咯。佢翻美國嗰陣時，又幫我帶個太陽眼鏡過嚟，擺到成年啊，都未得閒交收啊。因為佢副眼鏡我覺得靚，跟住佢話：我幫你買啦，佢真係買喎。咁跟住佢外母有隻卡地亞要整，我咪之前揾到塊玉寶翻嚟嘅。我話喂，我幫你整啦咁樣，咁你喺出面整咗先，如果冇機芯，我劏份機芯俾你整咯。咁最後我隻玉寶都賣咗咯，佢都未得閒，因為佢好忙，佢都未得閒幫佢外母搞，咁咪下次先啦。我湊倉湊唔到，我咪叫新米佬揾咯。如果玉寶機芯嘅話就好啦，咁就咁多，40分鐘啊，超過咗我預算啦。咁啊，多謝大家觀看，再見，拜拜。